啊乜事？就係咯，差啲喎。正正呢個就是女仔的，就係啦，攞名鏡，講啊名鏡，兩個講快講，投降有用啊！名鏡快講，講我咩嘢講？講啊！一句話好快啊！一句話好快啊！我咩嘢？講有道理，名成都翻啦！知嘅知嘅知嘅。投降嘅條件就係我咩嘢？投降嘅條件就係我名鏡。我咩嘢？兩個人有冇？愛冇？愛咩嘢？你愛名鏡乜啊？我咩嘢啊？呢個冇愛㗎。傻啲啊！冇鏡冇坐到鏡頭，冇坐到鏡頭啊！冇講啫嘛。絕對。想起你對我的